自嗰03、04年之後，我就個演出已經停咗嗰個叫做演後座談，因為演後座談會俾人鬧得好金，我寧願唔聽意見啦。鬧堅㗎，面對面鬧，面對面有啲或者咁講，有人唔係鬧嘅，有啲人問啲問題好不智咯。佢會問無啦啦點解間 cafe 度男主角同女主角唔係爭，唔係男主角同男配角唔係爭女仔，然後打交嘅？點解要打交啊？即係呢個世界好中意揾戲做啊，揾戲睇嗰啲，我唔得咯。即係聽咗好多我所謂好蠢嘅人問一啲好蠢嘅問題嘅時候，你覺得好嬲，你侮辱我嘅創作啊！即係有啲位好係咯，真係好難搞。咁所以寧願唔搞，即係有時我寧願唔聽。你中意睇就睇，唔睇就算啦。好，咁點解又開翻咧？馬來西亞邀請，馬來西亞邀請佢做一個演出。咁因為其實我做嘅戲只係得兩類嘢嘅啫，一係政治，一係愛情。我唔會做第三樣嘢，我唔識做其他嘢。咁咁我開始去到諗新加坡嗰陣時，唔係馬來西亞過去做啲乜咧？咁嗰次我哋決定咗一樣嘢，就啱啱07年咧，阿曾灶財啱啱死。咁嗰陣時候咧，我哋阿曾特首咧，不停咁咧喺度講我聽到市民聲音。咁我就攞咗一個咁嘅 content，就叫做我聽到了。咁講緊曾蔭權 versus 曾灶財。曾灶財一個咧俾香港掠地。一個九龍皇帝俾人攞晒所有地，然後50年裏邊不停咁喺個牆度話我擁有香港，佢不停宣示佢擁有嘅嘢，but 冇人聽到。而我哋嘅特首不停咁話我聽到市民聲音。好荒謬喎嗰件事情。但嗰陣時我哋嘅特首真係咁嗰時候話聽到聽乜鬼啫？到時而家起咩鬧啫？咁你就係咁樣嘅啫嘛。咁嗰陣時候我拎咗呢個 content 入去咗馬來西亞做戲。咁嗰陣時候就係天星皇后冊。咁其實我喺個畫廊裏邊做，咁我就鋪我黐晒啲類似曾灶財字形嘅畫嘅嘢，咁然後喺個過程裏邊去做完一套戲，我做咗1個鐘頭度，咁係講緊香港啲政治嘅我哋市民同個政府嗰種爭鬥嗰種嘅角力，咁原來喺馬來西亞裏邊嗰個反應係好大，好大原因係咩咧？因為馬來西亞嘅人咧係唔可以示威，佢哋一示威咧就俾人打噶啦。一出嚟就俾人辦㗎啦！哇！咁你呢個戲點會批㗎？冇人批，所以我哋其實冇經過審查嘅。我去到馬來西亞，啲人先知你做啲咁嘅嘢啊！因為嗰陣時接待我哋嘅人話：我有支持我啲朋友去示威㗎，我幫佢畫橫額㗎。因為佢哋唔敢出去嘅，出去會俾人打㗎。咁我哋做完一套咁嘅戲，好彩啦，冇俾人禁到啦。咁做完呢套戲之後，show 講緊1個鐘頭內，咁但係個分享會講咗差唔多2個鐘。因為馬來西亞人佢覺得好 amazing，點解香港人會夠膽做啲咁嘅嘢？然後不停問：你香港夠唔夠膽做㗎？你係咪嚟到呢度先咁講？我唔係講香港咁做。又問啦，10年前你講咁做，97回歸之前你咁做，我冇問題㗎，我唔驚，我香港差人唔會拉我啊。咁而家唔知啊。咁而家起碼暫時唔會啦，暫時都未啊，暫時唔會啦咁樣。過咗幾年啦，就係我自己新農民嘅又變咗，即係咁嘅時候，我發覺幾得意，原來藝術可以同生命有關係，原來可以影響緊其他人喺個過程入邊。即對佢嚟講，因為佢哋啱正遇到嘅問題就係記憶清洗。啱啱馬來西亞有個古村揾到出嚟，但係政府想冇咗以前嘅記憶，直情成個村個古村直情鏟咗佢。咁對佢嚟講好大反應。咁但係我哋啱啱嗰時就皇后天星就係清洗緊記憶啊嘛。啱啱就好多 content 係撞得好緊切，升得好緊要。所以嗰刻對我嚟講，原來藝術係有意義嘅。突然間。我做咗咁耐，我先知道原來藝術可以同其他人有意義。以前覺得我自己貪玩，自己覺得好好玩去做，然後而家發覺原來唔止咁嘅，可以多啲嘢。咁嗰個動力就唔同啦。咁個動力就多咗一層使命感。所以就決定一路繼續要做落去啦。決定繼續做落去。呢個就係由你停咗再開翻，再復做翻呢樣嘢嘅一個最大原因。呢個原因都堅持咗幾年嘅。OK，因為而家就越嚟越多啲題材啦。係啊，我都會就嚟做啦。係。喂，死啦，唔夠時間添，仲有好多嘢要問嘅。例如近年遇過啲咩最麻煩嘅？其實我知嘅，不過我都係咁問啦。近年最麻煩今年啦，今年發生。今年年頭突然間收咗個電話，就有人叫哇，係冇興趣喺個商場裏面去做一個演出，旺角商場喎。咁然後睇完個地方，雖然唔係好大，其實都幾細嘅。咁然後。1000尺多嘅地方，都試啦，咁然後就同啲 partner 一齊去
set up 咗個好簡陋嘅劇場，因為個商場又冇乜錢，又冇人流，咁所以咧其實冇乜資源，咁我哋就自己人手去做裝修啊，要鋪地膠啊，油將成個牆啊、天花油黑晒佢啊。佢成個商場幾多層俾我哋㗎？係一個 corner 咯 OK，即係一個1000尺咁大嘅咩？嗰度有唔係佢一個突然間一個偏廳嘅物體，嗰個地方好大㗎，冇人㗎嘛。我知道冇人啊，但我唔知咁大。好恐怖有鬼㗎，好似我上過去一次。咁以後唔會再。唔係我嗰次嗰個就係有一次陳強嚟過，然後見到，然後唔對路走位咗㗎，係試過，因為真係好恐怖，嗰度好，因為靜得好緊要。因為同埋嗰陣時係因為個環境其實好簡陋，我哋用一啲好撈快嘅方法做，因為其實都係嗰句有嘢試，又覺得喺商場入面做一個劇場都幾好玩啦，都冇人做過喎，香港冇試過就做下啦咁樣做，咁但係不出。做新裝修搞咗差唔多3個月，咁但係 show 我係做咗差唔多做咗3個 show， 做咗2個分。我本身聽你講話做1年㗎嘛，好似會係會1年嘅，本來今年我計劃係1年㗎嘛。係啊，咁但係到最後做咗三個月度咧，已經開始即係由1-2個月開始已經有人暗滲開始想攞翻個劇場。點解啊？因為打完齋嘅和尚係唔值錢嘅。咁所以就會係咁嘅情況，因為即係個商場覺得我哋已經做緊宣傳啦，開始已經幫佢 set up 咗個地方，我哋已經諗好晒成個點樣行啊，啲燈點樣做啊，啲聲點樣行，咁我哋已經幫佢諗好晒，佢就可以喺度做其他演出啊，或者去做啲 fashion show 啊，想做其他嘢咯。